Hi， 大家好，歡迎嚟到第5集嘅今晚摔角勁狂熱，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Seth Tyrell。咁咧，首先要多謝每一位有支持我哋頻道啊，有 subscribe 啊，有睇我節目嘅朋友。嚟到第5集咧，我哋終於嘅 subscriber 咧突破咗200人啦。由第3集我哋慶祝100個 subscriber， 嚟到第5集咧竟然 double up， 真係好感謝大家。當然我都不停邀請朋友啦咁希望大家咧繼續支持我繼續努力去做一個節目。咁今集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叫嚴選摔角手最強嘅必殺技。咁咧由我上一集有講過話嚴選美女摔角手咧，我希望下集咧係擺喺第6集裡面嘅。而今集最重要咧就係要先跟進咗裏面個 storyline 嘅內容，因為由第3集我講到個 storyline 咧到依家咧其實已經經歷咗2個 pay-per-view 嘅喎。咁第一個 pay-per-view 咧就係我哋嘅 Backlash， 就係 WrestleMania 之後 John Cena 對戰佢25年 rivalry 嘅 Randy Orton， 因為得 Randy Orton 可以有機會追上佢嘅紀錄嘅啫。現今 John Cena 咧已經贏咗17次冠軍啦。咁喺 Backlash 裏面咧發生咗啲咩事咧？就係John Cena 又係打咗Randy Orton 個姑姑咧，又 retain 到佢係 champion， 就冇輸到啦。但係中間有個特別嘅人物就係 R-Truth 出現啦。R-Truth 咧喺 storyline 裏面咧就係 John Cena 嘅 big fans 嚟啊，即係佢支持咗佢啊，中意咗佢由細到大咁滯啊。但係實質喺世界上面咧，其實 R-Truth 嘅年紀係大過 John Cena 嘅。咁亦都引致到啱啱對上星期6嘅 Saturday Night Main Event 裏面咧，係 R-Truth 對戰 John Cena。咁喺上一個 Backlash 嘅記者會裏面咧 ，R-Truth 咧就同 John Cena 講，做翻個好人啦。既然其實你都唔係好識打摔角嘅啫喎，呢個咧就撞正阿 John Cena 嘅死穴。結果阿 John Cena 咧就出咗絕招啦，佢個 attitude adjustment 咧就將阿 R-Truth 咧就整爛咗張台，即係喺個記者會上面啊。咁結果啱啱對上星期6嘅 Saturday Night Main Event 咧，就 R-Truth 咧就對戰 John Cena。咁當然兩個人嘅技術咧其實接近差唔多啊，因為兩個人都用同一種絕招啊等等。但係引申咗啲咩人出現咧？喺我哋後尾 Saturday Night Main Event 嘅真係 Main Event 咧，就係我哋嘅主菜胡鬚佬對戰我哋嘅狼人保羅喺我哋 World Champion 裏面咧，叫 World Heavyweight Championship 咧 ，John Cena 竟然出嚟做架梁。希望阿主菜胡鬚佬輸咗條 title 俾阿狼人保羅喎。但係邊個人出現咧？佢救咗阿主菜胡鬚佬咧，就係我哋喺 WrestleMania 本來嘅 champion Cody Rhodes 喎。咁出嚟咧就打翻阿 John Cena 啦。結果主菜胡鬚佬咧就擊敗咗狼人保羅，就 retain 咗佢條 champion。而我哋嘅美洲惡夢哥迪羅士 Cody Rhodes 咧就正式回歸啦。咁即係嚟緊咧，究竟個節目走向會係點樣咧？咁我相信都係會有個 rematch 㗎啦，即係 Cody Rhodes 咧會再對戰 John Cena。但係最特別嘅地方咧，我想同大家介紹下喺今次嘅 Saturday Night Main Event 裏面咧，其實 Netflix 冇得睇嘅，因為咧唔係每一個節目有，至少我哋嘅 Monday Night Raw、Friday Night SmackDown 同埋啲重要嘅 Pay-Per-View 咧都會有得睇。咁因為呢一個 Saturday Night Main Event 咧，其實喺 NBC 裏面播嘅。咁但係呢一個節目有咩特別啦？我想介紹呢場比賽咧，就係我哋嘅 Damian Priest 啊，我哋嘅子翼福王啊，就對戰咧我哋嘅 Drew McIntyre， 即係我哋嘅蘇格蘭戰士麥金泰。兩個人咧，其實喺上年嘅 WrestleMania 咧已經開始有 rivalry 㗎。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每一年有一個叫做 Money in the Bank， 其實嚟緊下一個 Main Event 咧，下個月咧就係 Money in the Bank。即係咩咧？我哋會透過樓梯嘅賽事咧，就會有個喼嘅。呢個喼咧就係容許你贏到呢個喼之後，攞到呢個喼咧，你就可以 anytime、anywhere、any place 去挑戰你所挑戰任何嘅一個冠軍。即係即使佢打到半死，你即刻 cash out 你嘅呢個 Money in the Bank 咧，你即刻就可以攞咗個冠軍咁滯。咁咧特別嘅地方就喺上年嘅 WrestleMania 裏面咧 ，Drew McIntyre 咧就擊敗咗我哋嘅勁爆耶穌路雲，就攞到佢嘅 World Heavyweight Champion 啦。但係點知啊，子翼福王即刻 cash out 佢呢個嘅 Money in the Bank， 就奪走咗佢呢一個 World Heavyweight Champion。由上年嘅 rivalry 延續到今日，喺我哋嘅 Saturday Night Main Event 裏面咧，兩個人咧打咗一場精彩嘅 Steel Cage Match。咁咧，大家睇下呢啲精華。I want to keep track of these with set concerto. Wait
咧個主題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希望同大家介紹下究竟有啲乜嘢嘅絕招係咁有可觀性嘅咧。因為其實大家睇摔角最重要係睇咩？睇啲摔角手嘅 moves 啦，佢哋嘅互動啦、攻擊啦、防守啦、跳躍啦、危險動作啦、立架撐啦、流血啦、storyline 啦。咁我哋今集裏面咧，主要仲希望大家同介紹下，究竟有啲咩絕招係咁值得睇嘅咧？第一個絕招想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來自我哋嘅 Bronson Reed 啊，巨無霸幫神。其實佢嘅絕招咧，同我哋今次嘅 storyline 咧係非常之重要嘅。點解咧？因為啱啱對上嘅 main event 裏面咧，我哋嘅 Saturday Night Main Event 咧，其實係耶穌咧收埋佢做門徒啊！即係話依家咧，耶穌除咗我哋嘅 Bron Breakker， 我哋嘅壞孩子邦比克之外咧，我哋嘅巨無霸幫神咧都變成咗耶穌嘅門徒啊！咁啊 Bronson Reed 呢啲絕招咧就叫做 Tsunami， 即係我哋嘅巨霸海嘯啊！哇！呢件事不得了啊！因為咧佢喺個 ring 嘅城角裏面咧，以佢300幾磅嘅身形咁樣跳落嚟砸落去咧。上年咧耶穌就瀨過嘢啦，因為上年耶穌咧就中咗大約7次佢呢啲絕招咧，結果係入埋院嘅，因為咧佢嘅肋骨裂咗。哇！大家睇下呢一招絕招究竟有幾犀利喎！而第二個絕招同大家介紹嘅咧係邊個咧？就係我哋嘅即刻豆腐啊 ，Jacob Frontal， 佢個 Mighty Moonsault 咧呢招咧絕對又係破壞性，因為咧只要體重重嘅人咧，其實佢呢啲摔角手咧喺城角上面跳躍跳高佢再砸落嚟咧，基本上咧就真係破壞性好強嘅，因為咧係真係好痛嘅。話大我講300磅再跳落嚟，分分鐘受嗰個力咧400至500磅左右。咁咧，我哋嘅即刻豆腐咧，暫時制霸咧就係用佢呢支絕招叫 Moonsault。And my God！ 第三個我好希望同大家介紹嘅絕招係邊個咧？就係我哋 Drew McIntyre 啊嘅 Claymore 啊。Drew McIntyre 咧，我改咗個名啊嘛，佢係叫做蘇格蘭戰士麥金泰。咁佢呢招絕招咧叫 Claymore 咧，就係咩意思咧？其實喺蘇格蘭呢個傳統裏面咧。Claymore 嘅意思咧，即係巨人啊！咁我呢支絕招咧就叫巨人刺心啊！咁佢一嘢就係用咗隻腳一嘢飛埋去咧，就好似撞正佢嘅心臟啦，好似一把刀插入心咁樣樣。Claymore 咧絕對就係 Drew McIntyre 喺 WWE 裏面佢最常用，而且係一個最 signature 嘅一個 move 嚟嘅。好多人中咗之後咧，都係即刻要輸嘅。Pace quicken, Claymore kick! Oh, are you kidding me? 咁而下一個我要介紹嘅絕招係邊個咧？當然就係同我哋嘅 John Cena 有關啦。成日都話 John Cena 得嗰幾個 move 絕對係點解咧？因為其實咧佢以前呢啲絕招咧就叫 FU 嘅，咁啊當然就係可能係粗口啦。咁但係咧其實係有分度㗎，一個咁樣即係背住對方，將成個人孭上身之後再反彈落地下咧，呢個叫 attitude adjustment。咁咧呢一個絕對就係佢嘅要改進嘅 attitude 啦。咁但係 John Cena 咧就絕對係靠呢一招絕招咧行走江湖20年啊！咁而除咗 John Cena 呢啲絕招比較哇咁多人中過都幾好睇嘅之外咧，我好希望同大家講咧就係 Randy Orton 嘅 RKO。因為 RKO 咧喺我角度裏面咧就係一個最靚嘅絕招嚟嘅。因為咧成日都話㗎啦 ，Randy Orton 出呢招絕招咧 out of nowhere， 你永遠都唔知佢幾時出現到㗎。無論係啲摔角手喺城角上面跳落嚟嘅時候，佢又使出到喎，無啦啦喺你側邊出現一嘢又中佢喎。RKO 最特別嘅地方咧，其實個姿勢我覺得係靚嘅，因為咧佢純粹係捉住對方個頭，一嘢咧就搭落去地下度啦。咁咧成個動作流暢之外咧，其實佢出呢啲絕招之前咧嘅一路去抱住啦，等個時機啊，其實成個流程咧，我覺得係好好睇嘅。RKO 咧，我絕對覺得係 WWE 現時有一個呢20幾年咧，其中一個我覺得最靚同埋好睇嘅絕招。而啱啱有講過我哋嘅 Drew McIntyre， 我哋嘅蘇格蘭戰士麥金泰，咁就嚟要講下佢嘅對手啦。呢一個啱啱過去嘅 Steel Cage Match， 我哋嘅紫翼福王啊 Damian Priest
佢招絕招咧，我覺得幾好幾靚嘅個名，呢個叫 South of Heaven， 叫做南方天堂啊。咁佢咧有少少似我以前嘅偶像啊 Undertaker 咧最中意出嘅一招叫 Choke Slam， 即係咩就捉住對方條頸，一嘢揼落地下嘅。咁但係佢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唔止揼喎，佢坐埋落去，令到個攻擊性咧個下墜性嘅力咧就更高。South of Heaven 咧，我覺得咧絕對係子翼蝠王其中一個好靚嘅 signature move。講得 Damian Priest 咧，當然就要講佢之前嘅我哋 Judgment Day 裏面嘅 partner 啦，我哋嘅魔鬼貝納。魔鬼貝納咧，佢招絕招咧嗱，因為佢有兩個版本㗎嘛，我之前我有講過，其實佢咧有一個正常嘅版本同埋一個魔鬼貝納嘅魔鬼版本啊嘛。佢呢兩個裏面咧，佢都係用呢一招絕招㗎。咁啊叫咩名咧？一個法國名嚟㗎，叫 Coup de Grâce 啊。咁佢呢招絕招咧就係跳到好高，跟住以雙腳踩落對方個肚墩度，咁咧就令到對方咧根本就痛到咧喐唔到，從而輸掉呢場比賽。In the drop zone, Coup de Grâce from Finn Balor。我覺得咧 Finn Balor 呢一招絕招咧其實有少少限制，因為佢一定要喺成角裏面先使出得到。但係如果中得到嘅話咧，又真係好痛嘅喎。呢堆絕招之外咧，我好希望呢個節目裏面咧，仲同大家講下傳承文化。因為咧，其實好多摔角手咧，佢哋打完佢哋嘅職業賽啊，一段時間之後咧，咁佢哋會 retire 咁啊，會退休噶嘛，咁啊等住排隊攞 Hall of Fame 成為名人堂之一啦。咁但係佢哋嘅絕招咧，好多時候咧，我自己絕招啫嘛，會唔會將絕招傳承俾人咧？絕對有呢樣嘢。嗱，我細個咧，其中一個好中意摔角手咧，除咗我哋 Heartbreaker Shawn Michaels 之外咧，就係 Triple H 啦，即係現時 WWE 嘅老闆啦，因為我娶咗 Stephanie McMahon 啊嘛。咁啊 Triple H 咧有招絕招叫 Pedigree， 咁我覺得呢招 Pedigree 咧係好特別嘅，因為首先咧就要將對方攝喺人隻腳裏面啦，跟住咧就扣起兩隻手啦，跟住兜嘢坐落去。咁咧 Pedigree 咧現時傳承咗俾邊個咧？就係我哋嘅耶穌啊，即係我偶像啊，我哋嘅勁爆耶穌路雲。Seth Rollins 咧好多時候咧都會使出 Pedigree 呢招。而其次另外一招咧，我好中意嘅咧就係 Stone Cold Steve Austin 嘅絕招 Stone Cold Stunner。其實咧過往咧 Stone Cold 喺90年代我哋嘅 Attitude Era 裏面咧，哇其實咧係每一個人都中過 Stunner 咁滯嘅，而每一個人中完 Stunner 之後咧，其實佢個表現咧係好特別嘅。最得意咧，過往中過 Stunner 裏面最誇張咧，就係得兩個人嘅啫。第一咧就係 The Rock， 哇佢嘅表現咧就好似係中咗一招唔知咩，好似撞咗邪咁樣嘅，成個人咧反轉啊，跳嚟彈嚟彈去咁樣。因為其實絕招咧出絕招好睇，中絕招嗰個咧都好好睇嘅。咁個 Stone Cold Stunner 咧，除咗 The Rock 中過好睇之外咧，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 A-Town Down 啊，我哋嘅Austin Theory。佢中完絕招之後嘅反應咧，其實都好值得睇。咁呢一個 Stone Cold Stunner 呢招 Stunner 咧，就傳承咗俾邊個咧？就係 Kevin Owens 啊。咁 Kevin Owens 咧，其實佢咧就真係走去問啊 Stone Cold Steve Austin 話：喂，其實咧我可唔可以用你招 Stunner？咁啊 Stone Cold 就話啦：咦，其實過往咧真係冇人問過我呢招絕招可唔可以傳俾佢嘅喎。佢結果咧 Stone Cold 咧就將呢招 Stunner 咧就俾啊 Kevin Owens 咧就去用呢一樣嘢。咁其實大家咧留意摔角咧，當然就要睇個節目，你會明白到哇絕招有啲乜嘢啦。其實仲有好多絕招希望同大家講噶，尤其是女仔嘅女子摔角裏面嘅絕招。咁希望下一集我哋第6集裏面咧，我就會主要除咗介紹美女摔角手之外咧，都會講下佢哋嘅絕招嘅。咁啊，希望下一集再見，多謝大家嘅支持，到時見啦 ，thank you，拜拜。